麥兜約咗啲舊同學，有個舊同學聚會，佢哋去咗食自助餐。入到去睇下有啲咩嘢食先，有海鮮啦、壽司啦、甜品啦，心諗今次一定要食返夠本。於是佢拎住隻碟去睇下有啲咩食。第一個海鮮就有啲蝦，乜以前成日幫我搣㗎，所以佢諗咗一陣，都係唔食咯，費事有回憶。跟住第二樣嘢就係壽司，乜最鍾意食，但每次都話要留畀我嘅壽司。佢心諗，我都係唔食咯，我唔想諗啊。跟住去第三樣嘢啦，就係芝士蛋糕。以前乜就講我食一半就夠㗎啦，跟住最後都係食晒，麥兜都係決定唔攞啦。佢最後攞咗碟生菜，因為乜唔鍾意食。跟住朋友就話：喂，你又話要食返夠本嘅，點解淨係攞生菜啊？麥兜就講：因為冇回憶咯。跟住朋友就冇嘢講啦。食咗一陣，隔離台有對情侶，女仔幫男朋友剝蝦，拎咗畀佢食，笑得好開心。麥兜呆一呆，然後企起身，拎返隻碟出去，再攞返碟蝦返嚟，慢慢坐返落去。佢就講：今次決定自己剝蝦，自己食。但食到最後嗰隻嘅時候，麥兜忍唔住喺度喊。朋友安慰佢，就咁樣就過咗呢一個聚會啦。